唔係好攰啫係嘛？我 OK， 完全冇乜。因為而家唔係夏天咧，爭好遠。係，喂，同埋頭先我大段斜路都係踩你嗰架車。係啊，咁啊，梗係爭好遠啦，咁變咗踩呢啲，爭好遠。即係你嗰下力，你唔使嘥咗上斜嗰度嗰下力咯，你可以玩 off road 嗰度，即係留翻啲力。爭得遠。哇！好大風咁樣。大風，不過你入咗山就唔會改埋。搞笑嘅狗。而家幾有冇連到個貼紙報㗎？冇啊，冇啊。我買多咗